哎呀，生日快樂！哎呀，唔使咁樣攞。生日快樂，哎呀！哎呀，叫我個哦，生日快樂！多謝咯，多謝咯。90歲啦係呀！咯，冇錯咯。我不管誰贏，最好什麼？ So beautiful，多謝，有啲朱古力種。那當然，其實接下來問題就是說，那我們要不要接站嘛？好食。90咁開嘢，呢個嘢開多錢啊！你咁大個，唔係個個要90歲㗎，開多人喎，冇90歲㗎。係啊。 70幾、80幾啊！你想唔想100歲啊？要啊，要生100喎。點解啊？越長越好啦嘛。哦。見到個世界啦嘛。你都應唔到幾多？想唔想試先？哦。多謝阿爺。